希嘅一個黃色，佢咧個性格亦都係好似佢身上面嘅呢一道嘅光彩一樣嘅，佢係由裏面滲出嚟嘅，係嘛？係唔張揚嘅愛情，比較收斂嘅。佢唔中意咧周圍大明大放，話俾人聽佢有幾恩愛，唔需要嘅。佢係踏踏實實，佢好相信佢自己嘅眼光。所以如果 Yaya 認定你係佢另外一半嘅時候咧，咁我話俾你聽，佢覺得你係佢另外一半，佢就係你另外一半。係咪好有自信，同埋都係一種主導嘅角色啊？冇錯啦，Yaya 咧，佢唔單止有主見，佢喺感情生活上咧都係一個主導嘅角色嚟嘅喎。咁通常呢一個我哋話呢個顏色咧，佢內心咧希望對方咧係睇見佢自己嘅，明白嗎？呢個黃色係好特別嘅。係啦，佢係比較咧唔會去即係去黐住你，但係佢又俾到你係咪晨光嘅一個黃色？晨曦係點㗎？慢慢喺裏面滲出嚟嘅嗰種溫暖，係嘛？佢唔會好直接，好似一個日頭中午嘅太陽咁樣曬落嚟，佢係慢慢，你越耐同 Yaya 呢個個性能量寶寶嘅朋友一齊嘅時候，你會覺得好有味道，佢會帶俾你一種安全感，因為佢係好有自信心，同埋佢喺表達方面咧，佢係含蓄之中，佢就帶一點愛意，係咪啊？佢唔會轟轟烈烈嘅嗰種愛，但係咧佢嗰種一往情深嘅嗰種愛咧，你終有一日會被佢打動，同埋你會更加欣賞 Yaya。希望你有一日可以睇得到，同埋咧可以遇到一個Yaya 個性能量寶寶嘅另外一半啦，好嘛？咁而女士嘅 Yaya 咧，亦都係一樣喎。講咗好多男士啦，女士佢都會係默默地，佢認定咗你咧，佢就一條心去愛你。記住，有時女士嘅Yaya 嘅角色。我哋如果遇到另外一半，佢係 Yaya 嘅話咧，佢係女士喎，咁佢會點啊？佢會唔會咁直接去表達嗰種愛？佢會用一啲行為啦，佢會話俾你聽，OK，你已經被我揀中啦，係咪啊？唔係我去揀你咩？點解係嗰個女士去感覺佢去選中你咧？因為記住，無論男或者女都嘅 Yaya 嘅朋友都好啦，佢都係一個主導型嘅個性能量寶寶，所以佢會覺得喺愛情上都係由佢主導嘅。明唔明白？咁我哋幾幸福嘅喎。如果揀咗另外一半，遇到另外一半係 Yaya 嘅，無論係男嘅或者係女嘅 Yaya，咁都係幾唔錯喎。因為佢哋會好直接咁話俾你聽，你已經俾我揀中啦，我而家係愛你一個嘅。跟住佢就一往情深，一條心咁樣去主導住呢一份感情喎，係咪好有趣啊？記住。真誠唔兜圈，佢唔會去咁容易表達佢自己，但係佢行為上佢會好自信咁樣認定你係佢另外一半。多啲去欣賞我哋身邊嘅 Yaya，好嘛？好，咁我哋又睇下娃娃嘅個性能量寶寶喺感情方面佢會點呢？佢係好和諧嘅，和諧到點啊？唔好嗌交。咁點啊？我哋得噶啦，你同我都好啦，你好我就好啦，咁樣你會發覺咧好舒服噶喎，你又覺得咧好多嘢佢都好就得人喎，記住喎，佢係 Sky Blue，係一個好和諧嘅個性能量寶寶，係藍色嘅喎，呢個藍色咧令到你好舒服啊，係嘛？咁我首先睇咗啦，佢代表咗咩咧？一種好嘅溝通嘅能手高手。
咁佢喺事業度，大家已經之前嘅課堂講過啦，佢係好識得溝通，感情度亦都係喎，佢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啊，即係佢會慢慢聽你講，所以咧同娃娃嘅男性去交往嘅時候，你會覺得佢最厲害嘅地方就係含情脈脈咁用佢一雙柔情似水嘅眼睛望住你，嗰種心靈嘅交流喎，係嘛？你會覺得咧，佢好尊重你，同埋好大家好平等坐喺度飲杯咖啡，跟住咧大家慢慢傾，慢慢交流，就好似兩個好似溶於水裏面一樣，水乳交融啊，係嘛？好溫柔嘅。咁女性嘅娃娃咧，佢亦都係啦。佢從來都最唔中意一樣嘢就係嗌交，佢唔會同你嗌交，佢係十分之善解人意啊！恭喜你啦，你遇到娃娃嘅另外一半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佢唔單止柔情似水喎，佢係着重於咧一種心靈上嘅交流咧，係重於我哋講緊係其他嘅一啲關係。最緊要係咩啊？佢感受到互相之間咧係冇一種冷淡嘅。每一次見到面嘅時候咧，你講任何嘅説話我哋嘅娃娃嘅朋友咧，佢都會好耐心咁聽你講啦。佢會有一個認同嘅眼神啦。OK 啊，跟住咧心靈上咧，你就會好願意接受娃娃嘅一啲建議啦。有冇留意到啊？尤其是男士嘅娃娃，如果你喺感情度遇到男士嘅娃娃嘅朋友咧，你就會感覺到點解嘅？每次真係好想鬧佢嘅，好想同佢嗌交，但係都嗌唔成嘅。點解啊？因為佢真係好穩定咁樣樣就得你好緊要嘅，即係特別之就另外一方面嘅。咁如果咧大家係去討論一件事嘅時候咧，雖然你有你嘅立場，娃娃呢位男士佢有佢嘅立場，但係咧到講到最後嘅時候咧，你哋又唔會嗌交喎。如果點啊？娃娃就會好好咁樣透過互相嘅交談裏面咧，揾到你同埋佢講嘅嘢嘅平衡點。因為娃娃最懂得嘅咧，就係將所有事情咧平衡起上嚟，大家和氣咁咧，我哋點啊？家和就萬事興啊嘛，係嘛？呢樣嘢好重要喎。咁咧佢娃娃唔中意俾人記住一種敷衍嘅感覺，尤其是女士嘅娃娃。女士嘅娃娃咧，我哋話你要俾機會佢去表達，俾機會多啲時間咧，等佢去講多啲。OK，佢唔希望你咧有一種敷衍佢，得啦得啦，你話點就點啦。誒，唔係我話點就點喎，佢真係想同你講清楚佢嘅內心，佢會係真係一五一十咁表達俾你聽。係咪同剛才Yaya 好唔一樣啊？Yaya 唔係咁容易表達噶，但係娃娃記住。男士、女士嘅娃娃都係佢會盡量希望對方接收到佢嘅表達講嘅嘢，佢會透過言語咧去講俾你聽一種愛，所以咧你會發覺幾享受噶係你嘅另外一半係娃娃嘅時候咧，你經常會聽到我真係好愛你我覺得你咧真係係我世界上面咧一個好重要嘅人或者點，佢會講得出一啲我哋都諗唔到嘅一啲表達，喺愛方面咧，佢係特別之我哋叫好窩心啊！點解窩心啊？因為聽到佢嘅言語咧，你已經舒服咗大半啦，係嘛？你都唔想同佢嗌交啦，係嘛？所以咧，我哋話彼此咧好似朋友咁，亦都係咧我哋講嘅靈魂嘅一啲伴侶嚟嘅，重唔重要啊？好犀利啊，係嘛？好啦，咁我又睇下啦，Sky Blue 咧，佢會係點樣樣啦？佢係好俾人嘅感覺係點啊？好舒服，
係咪啊？嗰個空間感好闊嘅，係嘛？佢會俾你唔會有碰撞嘅機會喺個藍天度，係嘛？互相尊重嘅，係嘛？有交流嘅。有空間感嘅，咁娃娃亦都係啦。佢唔單止咧係一個互相要係關係係陪伴啦，最重要嘅係心靈上面嘅一啲理解，係嘛？佢呢個天藍嘅愛咧，佢係唔會有壓迫感嘅。你就算經常咧，大家坐埋一齊啊，幾日頭工作幾忙都好，你只要同娃娃一坐埋一齊，講幾句説話。跟住飲翻杯茶，沖杯熱茶，一種嘅心靈上嘅交流，你嗰日嘅一啲煩惱，你嗰日嘅工作嘅疲倦，將會全部一掃而空，好唔好啊？係嘛？因為娃娃佢特別窩心，佢係懂得點樣咧，即係表達到嗰個空間感，令到咧對方咧好願意去將佢嘅心結咧講出嚟，跟住咧佢會幫你好舒服咁，好似將你一啲好唔開心嘅嘢一送咗上去個青天嗰度，化作白雲，跟住隨風而飄走，好唔好啊？哇！真係所以咧，娃娃咧真係好浪漫嘅。好，咁我哋又睇下 Phoebe 嘅朋友又點樣樣啊？Phoebe 咧，佢係一個好有創造好有一啲方向感嘅朋友嚟嘅喎，係嘛？跟住佢咧，佢特別之快速啦，做人做事咁佢好開心嘅，係嘛？因為 Phoebe 咧，佢我哋講佢係一個創造者嘛。好啦，我哋又睇下咧喺愛情風格方面啦，活潑啦、跳脱啦，哇！佢帶俾你咧無限嘅一啲吸引力喎。如果你嘅另外一半係男士嘅 Vivi，咁又會點啊？咁我哋話經常佢帶你周圍走，對你同你一齊去做下運動啦、爬山啦、踩單車啦，哇！你覺得哇熱情無限嘅，咁咧記住咯，如果你揀到你另外一半係 Vivi 嘅男士嘅朋友咧，咁多位女士們，你準備好你嘅體力未啊？佢就會同你周圍走，周圍去旅行，周圍去玩，哇！你會覺得佢係一個長唔大嘅小朋友嚟㗎，咁多活力嘅，係咪好有趣啊？佢好開心㗎，Phoebe 咧佢特別之快樂嘅，真感情、真愛情喺愛情度，佢亦都唔裝假面具，佢開心佢又表達出嚟，佢唔開心佢即時就黑面嘅咯，所以個情緒係轉變得咧，我哋話好快脆啊，係嘛？咁咧，所以咧，我哋話 Phoebe 冇隔夜仇嘅，咁樣我哋有女士嘅 Phoebe 嘅朋友咧，咁我哋遇到另外一半，咁你又好開心喎？點解啊？因為你經常都帶咗一個活潑可愛嘅鄰家少女另外一半喺你隔籬，開唔開心啊？係咪好跳脫啊？係嘛？佢絕對咧唔會沉悶，唔會話坐埋一邊啦，唔出聲。佢有乜嘢佢就要講出嚟，係咪啊？快人快語。係嘛？好開心咁樣去盡快表達，表達嘅時候咧，佢亦都唔會加以修飾喎，係咪啊？所以你會發覺咧，特別之吸引嘅，係嘛？我哋有個女性嘅朋友咧，係 Phoebe 嘅話咧，你會覺得哇，佢好有個性啊！嗱，呢啲咪我哋叫做唔會戴假面具嘅女士咯。你睇下幾直爽，幾豪爽，簡直就係女中豪傑啊，係嘛？喺感情嗰度咧，我哋如果遇到 Phoebe 嘅朋友咧，我話俾你聽，你想要快樂，想要浪漫，想要有趣，全部佢都可以提供到出嚟嘅，係嘛？因為佢從來咧自己係好怕悶嘅，即係男嘅、女嘅 Phoebe 都停唔到落嚟嘅。係嘛？呢一份魅力係嘛？喺我哋年青嘅時候咧，係特別之有激情啦、火花啦，係咪好有吸引力咧？咁真係恭喜你啦！如果你揾到另外一半咧，係 Phoebe 嘅個性能量寶寶嘅話，咁我哋又睇下係從顏色方面，佢係一個蜜桃粉紅色喎。